葉先生，你為什麼會選擇大麥微針植髮？首先點解我會選擇大麥啦？因為其實當然係我有個朋友嚟試咗先啦。如果唔係貿然我都唔會去揾啦，即係覺得我冇諗過會去做呢件事，或者植髮呢件事。我朋友做咗之後，咦，我見到好成功喎。因為我認識佢好多年㗎啦，咁見到佢，咦，整得真係幾靚喎，好自然喎，即係佢都係幾需要整嘅。當初咁佢同我哋講咗之後，咦，到真係隔咗幾個月之後係完全唔覺眼嘅所有嘢都，咁我覺得可以試下。咁我又問佢意見，我想整呢啲個整啦，而家好普遍嘅啫。係啦，就係呢樣嘢我就覺得而家真係好普遍。所以我覺得大家唔使怕啦，即係整頭髮啊嘛，咁男人係有呢啲需要噶啦，咁就整噶啦，怕咩啫？我覺得係已經係好普遍，我都唔係好介意話俾人聽我整個髮啊咁，因為同化妝一樣，你只係因為你想貪靚，所以你先咁做，同埋有一個咁嘅機會俾啲男士去整一啲自己可能天生會缺乏咗啲嘢嘅，去補救翻，咁對自己好過你光頭啊，係嘛？即係而家有一個方法咁樣做，我寧願都係咁樣做。